What's up, Bobby？跟住就講下真係新嘅呢個 PDF 啦。呢個問題你終於提起到啦，因為咧你第一次咧，你係反而應用得好啲，但係呢個係正常嘅，因為你學得越多咧，兼顧嘅嘢同埋提出嘅疑問咧就越多啦。咁樣嗱，呢個 Max 5 trading per day for majority days，咁其實就點講好咧？唔好 over trade 就得噶啦，呢個世界咧就好現實嘅。如果你個個 trade 都賺錢咧，其實冇人 care 你 trade 幾多。但係咧真係蝕錢嗰日咧，例如你覺得跌落去你就想short 咁樣啦，結果跌到冇位有一個拉翻上去又蝕錢，跟住又覺得啊死啦要升啦，跟住又反手開翻一個，即係明明有呢度 short 緊嘅，拉咗上去蝕咗錢，跟住你又要 long， 結果又跌翻落嚟，咁啊反下，一日咧就幾十個 trade 啊，咁啊個人都係咁嘅，包括我如果即係狀態唔好啊、心情唔好啊嗰啲日子都會，不過依家就會少咗嘅，的確係真係少咗。咁啊，所以睇你自己啦嚇。總之就係唔好影響到你嘅生活之餘又賺到錢咁就得噶啦，賺到錢就冇人理落幾多嘅。OK。入場位置嗱呢個嗰個真，因為我唔知道你睇到，咁當然係我冇花好大篇幅去講呢條線嘅。但無獨有偶咧，我唔知係 random 定咩啊？你係試到一啲嘢嘅嗱，因為我嘅教法咧同其他人的確係唔同嘅。但係呢個咧，我呢條片就講唔到噶啦，我會另外 online 幫你上一堂嘅，係啊，每個 time frame 都有佢自己嘅細同大 time frame 啊，呢個有錄咗好多次噶啦，因為我個 system 咧係貫徹始終嘅，咁所以例如你用 one hour 圖嚟睇咁樣啦，嗱右邊 one hour 圖，咁你見到有條長嘅線嘅，你見到對準呢度噶啦，但係實質上，因為每個 time frame 都有佢大 time frame 同細 time frame，即係每條上下影線啊，下影線、上影線咧，佢實質上代表嘅嘢都唔同啊！你一定要切換翻去個大 time frame 去睇，你先知。嗱呢個佢呢個 time frame 呢條線底就好短啦。唉，等我諗點樣講先。係嗱呢度。呢度有個下影線好長嘅，咁所以好似一個 Bobby Hop 咁啊，喺我個 group 就叫，好似一條橡筋咁樣拉後，嘣拉翻上去，咁彈翻上去，嘣嘣咁拉上去啦。咁你就知道係原嚟下影線係會 trap 咗一啲 bears， 係曾經 reach 到嗰度，但 close 喺呢度啊嘛，跟住就好似彈弓咁拉上去。咁但係你睇下呢度你就明噶啦。嗱呢度有條長嘅上影線啦，咁呢度就係、拉後 boom 咁啊彈咗呢支蠟燭落去啦，係咪？咁但係問題你睇下呢支點解？咁如果根據呢個講法，呢度點解佢又唔係 boom 落去咧？佢之後仲要引發咗咁樣喎？咁就係因為其實你唔睇細 time frame 係唔知嘅，係啦。但係你唔使喺度深入研究，因為我要同你 online 上堂嗰度再詳細講咁啊，慳翻時間係慳翻時間。歷史級別今日係啊，歷史級別可能真係幾年都冇一日咯，係啊。咁但係實質上歷史級別嘅意思咧，就係例如一個大單邊咁，一日升成1000點，無論一個幾大嘅大單邊，佢只不過係某一個大 time frame 嘅一支 candle 嚟嘅啫。OK 嗱，例如呢個，哇跌咁多，同呢個跌咁少，佢哋同樣都係 one week。每個 time frame 都係咁，咁至於點解會咁咧？就係佢係要睇翻嗰個 time frame 嗰個 structure 有冇break out break down 咁樣。呢個你一個5面圖嘅嗰幅圖都係咁嘅樣噶啦，碌咗咁多，跟住 VSOP 落翻嚟 boom。咁只不過會出現喺個較大嘅 time frame，咁所以個點數都特別多，咁啲人就覺得哇股災啦咁你5面就係小波動，但係其實係應用到佢個知識 OK， 咁所以呢個調整下係啱嘅，但係其實至於點樣調整咧，有啲人咧見到咁大嘅波動咧，連玩都唔夠膽玩嘅，或者唔想玩啦，咁所以你嗰日玩到咧，而你係 newbie 咁係好啊。
即係有啲老手反而就trade 都唔想 trade 啦咁樣。咁點樣咧？實質上就係、嗱，你翻5 min 圖咁樣啦，當啊嗱，你見到啲咁細波動咁啊，梗係唔好 trade 啦，10幾20點咁樣。嗱，如果一啲正常少少波動，你知道一支 candle 其實呢個都好細㗎啦，先20幾點啊，唔係好值得講嘅。一支 candle 成100點咧，又比較多。咁樣啦，舉個例就係、如果一支 candle 走50點嘅，係啦，50點嘅，咁即係話如果你落1 NQ 咧，佢下支 candle 完全 pull back 翻嚟，咁你就會蝕1000蚊，咁但係都可接受嘅，睇下你用咩 account 啦。咁 let's say 咁啊，舉個例啫，自己再微調啦。如果一 candle 等於50個dollars 啦，咁樣，因為 points 啦 points， 因為每一點咧有4個 tick 嘅，係啊，即係1點係4 ticks 咁啊，用呢個一支 candle 50點，咁你就等於落1 NQ，OK， 即係舉個例啫。咁如果一支 candle 等於我其實喺個 group 度講過，一支 candle 有100點，咁你依然係做你平時會要做嘅嘢嘅，唔緊要個 price action 有就得噶。咁你就落5 MNQ 就係好簡單啫。咁你個 movement 大咗，你想成湊翻一模一樣嘢，咁你咪落細啲嘅 size 咯。如果一 candle 等於25 points， 等於你要考慮做唔做啦。即係如果佢個 movement 好細嘅話，你未必走到。咁當然如果1 NQ 咧，呢個都500蚊啊。咁所以呢個問題再諗諗啦。到時真係 trade 嗰陣 ，OK。明咗咩係 choppy？OK， 15加2 hour， 15 min 落單。係啊，繼續接住上條片嘅講法就係、其實你落單你都係落喺嗰條線嗰個點位嗰度啫嘛，咁所以其實你睇咩 time frame 咧又唔係話真係好重要嘅。不過例如咁樣啦，嗱好似呢度咁樣個 cloud 健康嘅，佢掂一掂就上翻去，即係例如你當呢個 cloud one 咁樣啦，你就喺呢個 cloud one，次次翻呢個 cloud one 接近呢個實心佢都拉上去喎，呢個我哋雲之呼吸嚟噶嘛，咁你喺呢度。你都估佢掂到呢個 cloud one 之後會拉上去，但問題呢個可能 one week 即係當 1 hour 圖啦 ，1 week 圖太大啦。佢掂到呢度，佢仲有少少嗰個叫做 momentum 繼續落去，再拉翻上去。咁可能喺呢個位已經拉死咗你咯。咁所以就係嗰個究竟睇咩 time frame 落盤嘅分別啦。係 setting 冇問題嘅。嗱，我睇咗你嘅 order 咧。你會發現到呢個已經太早 close 咗。嗱，呢個喺我解答咗你嘅問題嗰度再講翻你嘅 trade 啊。呢個訓練咧，主要就係訓練你究竟幾時要學下 risk reward ratio 呢一樣嘢啦，例如就係佢個 TP 嗰日嗰個 range， 你要落盤個 range， 佢根本就係 hit 唔到 3K 嘅，咁你仲落唔落盤喎？呢個第一樣嘢。嗱，呢個就啲 hit 到啦 2K， 咁問題係 1K 嘅 stop loss， 佢 pull back 50點就爆倉啦，即係呢個 trade 啦就會 hit 到你嘅 stop loss， 咁所以要去諗究竟邊個位先好去做咯，其實個道理就係嗱呢啲，等先。嗱呢個 PML 嚟，依家睇唔到條線，唔知點解。開翻呢個。係有啲分別。嗱，呢個 YOLO 哥寫 indicator， 我後嚟就問咗佢就擺咗落去咁樣啦。咁但係我個 indicator 有時就 show 唔到1日之前嗰啲嘢。OK， 嗱呢個例如佢中間
呢啲位你當佢穿咗 cloud to cloud 都好，你知道個趨勢會落去啊，或者落到嚟呢度都好，但佢就係 hit 唔到你嗰個 TP， 咁做唔做咧？呢個你要諗一諗咯，係因為90%時間都唔適合落盤嘅。例如咁樣，佢嚟到真係嚟到呢條線啦，你知道佢會 level to level 翻上去，因為嗰日咧係叫做 range bounce 嘅 days。即係我又喺個 daily plan 度寫話，呢度其實下面有個 one day 嘅個 linear 喺度托住咗嘅。咁你知道依 one day 嘅 movement， 佢會拉翻上去，繼續做佢嘅嘢。咁你就知道個 TV 大啲咯。即係可能你全日都淨係等緊呢一個機會，或者嚟到呢度咁樣，佢過咗個 cloud 啦，繼續要做翻佢嘅嘢 one day 個趨勢。咁你就睇下做唔做到咯。中間好多位都做唔到噶，係啊，呢個要睇翻嗰日，視乎當日。咁啊，睇翻呢個先嗱。但係其實最緊要咧，呢個都好結果干擾，係啊，會 overwhelm 噶，真係。我哋同雖然我哋咁多人都係跟金師傅出到嚟，每一個都唔一樣，的確都係。咁我哋翻嚟呢度啦，呢度咧有一個問題嘅個 trade， 但係其實最緊要我哋直接用翻indicator 先。嗱，indicator 嗰條片咧就講咗佢嘅正確用法，但其實任何 indicator 嘅正確用法咧，就係佢都要係一個 valid 嘅 time frame， 都係嗰條片啊，鬼滅之刃嗰條，所有嘢都係衍生自日之呼吸，即係嗰啲 candle。你用日之呼吸嚟睇咧，好簡單噶，當呢度，佢嚟到呢度咧就彈翻轉頭啦。嗱，呢啲 candle 都係差唔多，即係我識買過先喺度。嗱，次次嚟到呢啲位差唔多啦，咁你咪畫一個 look left 咁樣，畫一個變咗紅色。嗱，咁你用 level 派咧就好鬼簡單嘅。嗱，嚟到呢度，liquidity hunting 落翻去 ，reject 落翻去 ，reject 落翻去，你會發覺無論佢中間點樣 consolidation 咧走得幾差咧，你都唔係好使理嘅。呢個就係日之呼吸佢強大嘅地方啦。所以我都鼓勵你哋要用 level 嘅，即係 cloud 可以照用，indicator 可以照用，但係 level 你哋都係要做好嘅。嗱，我繼續講先。嗱，例如呢度咁樣，佢呢個 QQ 比較細碎嘅，因為 NQ 咧就會睇到呢度好清晰咁樣support 住佢，跟住就係 VS2P 啦，又上翻去，你發覺，喂，其實會唔會係日之呼吸更加適合自己咧？咁樣即係其實每個 environment 都有唔同啦。OK， 咁我哋翻嚟呢度，咁所以當嗱呢度。你見到佢都係好有規律，但佢有時都係掂唔到嘅。嗱，我係呢個咁樣啦，佢落唔到嚟呢度，跟住就慢慢一路拉上去，就係佢會受到 candle 嘅影響。尤其係呢個 R indicator 咧，當 range expansion 嗰陣咧，佢係會好亂嘅。呢個就係佢嘅限制咯。但係佢唔亂嗰陣咧，你會發覺佢係非常之好用。歸根到底咧，只不過係佢呢條線係話咗俾你知嗰啲 candle 實質上係點樣走嘅，即係之前話講過，佢係一個 slope， 你低過佢咧就代表一個 down trend， 你高過佢咧就好似一個 up trend 咁樣，上下咧係統計一啲正常嘅 candle， 即係冇 consolidation 嘅 candle， 話俾你知幾時係 imbalance， 所以咧如果見到呢條線咧接近平平地咁樣咧，要小心咯，要小心咯。同埋佢同 cloud 嘅應用咧就係、不過呢個，因為嗰日嗰啲 cloud 咧就聚集已經註定係佢係咁混亂咯。嗱，不過例如講呢度咁樣啦，你見到佢實質上係俾個 EMA 托住咗，即係如果你兩個 indicator 一齊用，你就可以睇到多啲嘢咯。但係真係要保持頭腦清晰，係啦。如果咁樣個畫面已經太花嘅話咧，就淨係開一個 indicator 都冇所謂。嗱，你見到佢又升上去啦，
跟住你見到好似 imbalance 咁樣啦，但係其實 range expansion 啦，OK， 直至到佢去到某個位，佢終於升唔落去啦，佢就 below 呢條灰色線，即係 close 得低過呢條灰色線，係啦，唔係曾經跌低過，係真係成支 candle 個 close price close 喺嗰條灰色線，佢咪又落去咯。你見佢 reclaim 過嘅，你叫佢翻去 linear regression 嘅，但係佢最後都係跌低過呢度啦，跟住直至到俾條 EMA 托住咗，所以呢兩個 indicator 其實係共生關係咯，的確係都要用噶。OK， 咁就開始答下呢個問題先。我講完呢，就你上面好多 trade 都嘅問題都解決到嘅。OK， 等一等啊。question 自己係咪你都係嗰個問題啊。其實有時真係一日咧，淨係做到一兩個 trade 係啱嘅啫，所以加翻嚟呢度。咁依家會出現咗問題嘅就係、我 group 啦，咁啊唔止啊。你見到有個呢個 Ken 仔個中學師弟嚟啊，我好照顧佢，因為佢好鬼窮嘅。佢咧考 public exam 咧就非常之低分，基本上佢喺呢個社會係冇辦法生存到嘅。咁但係佢咧就有一個佢有一樣嘢好咯，佢好專注，佢係能力嘅限制咧，就搞到佢啲嘢好專注咯。即係 Emma， 你同我一樣咧，都係 handle 到好多 information。咁當然我同你之間嘅分別就係嗰個花費嘅時間嘅分別啦。咁我練咗你咁耐係咪？你遲啲都會好似我咁樣噶啦。咁 Ken 仔咧，佢根本 handle 唔到大部分嘢咧，佢就會用得好精咯。即係佢知道啊，我淨係例如識用呢個 R indicator 咁樣嘅，佢就容易啲分到究竟幾時呢個 linear 係唔準嘅，係啦。啲片有教過嘅，但係咧嗱，你見到咧，如果佢越準嗰陣咧，條線係幼啲同埋順向啲噶。佢開始肥仔咧，我一時三刻都唔知點樣同佢講。佢有嗰啲肥仔嗰陣咧，扭下咧，你就知道佢嗰啲 candle 係走緊，影響緊佢呢個 indicator 咯。嗱，呢個要學嘅，所以就要揾到一個 fairly 嘅 time frame。但係更加重要咧，係答咗你呢條問題先，佢唔一定 touch 到噶，係啊，唔一定 touch 到噶。第一就係、是，第二更加點解佢唔係相違背嘅咧？就係、是、講下先，例如右邊開翻 2 hour 咁樣，甚至而家 1 week 都係噶。等一陣啊，熄咗個 cloud 先。2 hours 圖我唔知你講緊邊度 touch 唔到喎。不過咧，其實最大嘅分別咧，係啊，最緊要嗰個分別咧，都只係我講翻呢個 trade 咁樣啦，你就明㗎啦。係咁樣啦。嗱，嗰日咧，如果睇 1 week 咧 ，even 去到依家啦，咁我就問你。知道 linear regression 咧，佢就係會翻去嗰度啊嘛，佢就會不停翻去嗰度。嗱，呢啲都冇翻過去嘅，其實佢都冇翻過去嘅。但係咧，佢係去到 imbalance 嘅位置咧，佢就會翻去一下啦 ，imbalance 啦，跟住就翻去一下啦。OK，咁講呢個做咩就係、是，如果你睇呢幅圖嘅話咧，佢喺呢度嘅時候，咁你個 linear 都係向下噶嘛個 slope， 佢就同佢講整體都係 down trend 咯。嗱，好明顯呢度用得着噶啦。佢慢慢嚟到呢度，終於 touch 到呢條線嘅時候，boom 翻落去。但佢終有一日係要變嘅嘛，係嘛？即係佢冇可能無限 down trend，冇可能無限 up trend 咁樣嘅。咁你切換翻呢個 one day 嘅圖嚟睇啦，例如即係大細唔同嘅配合。嗱，佢當時喺呢個位嗰陣咧，呢個係星期三，我嘅星期三，你嘅星期二啊，應該係 OK， 就翻過嚟呢度啊。升過上去呢條線，即係突破咗呢條灰色線，佢嚟到呢度儲爆咗，砰拉翻上去。咁佢嚟到呢度嗰陣，佢都係高過呢條灰色線噶嘛。跟住佢就 linear regression 就翻落嚟呢個 reclaim 啦。
咁佢係地喺同一個禮拜嗰度嘅，呢度喺同一個禮拜嗰度嘅，佢係 hold above 呢條灰色線，代表佢當時即係呢個 one day 呢個 time frame 嚟睇咧，佢已經唔係 down trend 啦，即係佢未必 up trend， 未轉化去到 up trend， 但佢已經唔係 down trend 啦。咁所以咧，佢高過條灰色線咧，你見到佢托住咗嘅。我覺得就係佢哋呢度留意就要 long 咯，因為佢已經突破咗。重新翻嚟呢度，跟住仲有 up trend 嘅趨勢，咁唔係直上直落咁樣。你睇 one day 圖嚟睇咧，佢就係要上翻去咯。咁所以嚟到呢個 one week 咧，你見到佢嘅 linear regression 要上翻去咯。咁所以答翻嚟嗰條問題就係、可以係大 time frame 依然係表達緊一個 trend， 而且都係有用嘅。但係喺個細 time frame 咧，佢要先轉 trend 翻去大 time frame 嗰條 linear 嗰度，再繼續佢嘅嘢。嗱，例如咁樣啦，嗱呢個右邊轉咗呢個 monthly 圖咁樣啦。嗱，你見到咧，佢嗰條線咧仲喺呢個位噶。咁不過當然咧就即係未必咁容易翻得上嚟噶啦，因為咧佢呢度都每捉咗咁耐啊，儲氣跟住先嘭跌落嚟一下，咁所以佢有機會啦。唔一定，呢個真係唔一定，不過係判斷唔到嘅，唔使花咁多時間。就算佢翻嚟呢度再跌落去咧，都係正常嘅。呢個就係 linear regression 啦。咁你話點睇咧？就係你知道嚟呢家 weekly 圖啦，佢有一支 candle 咧 hold 到喺呢度上面嘅，佢最後 OK。咁佢如果呢條線就慢慢轉彎咧，你就知道佢要翻上去呢個位咯。咁你就知道原來呢個係一個壓力位嚟嘅咁樣。咁我就睇，你就知道呢度有一個 seller 喺度，會 trigger 到嗰啲 algo 嘅。嗱 one day 嘅話，你睇 one day 就知道。嗱，明明嗰陣呢個 weekly 圖，你睇 linear regression，佢就向下嘅喎，整體 down trend 喎咁樣。但係其實佢喺一個轉 trend 嘅階段，你見到佢突破上嚟 pull back 翻佢。嗱呢度咧，咪又 close 翻。喺呢度 close 嘅，跌過嚟呢度，但 close 喺呢度，你就知道，呢條 linear regression 係有用嘅呢個 time frame。咁跟住你會知道佢開始要轉 trend 咁樣啦。咁我就知道佢要翻嚟呢度咯，係啦，就之後佢一路上去啦。如果佢 hold 到喺呢度咧，就會繼續上去咯。大概就係咁樣。咁所以你喺 trading 嗰陣點樣運用咧？就係首先係揀好一個 valid 嘅 time frame 啦。咁樣咯，大細 time frame 兩邊都有用，所以個重點就係、其實每個 time frame 嘅 linear regression 都有用啫，除非佢係走緊 consolidation 啊，呢個前設啦。跟住就係、如果你見到佢呢度開始轉上去嘅，一路拉上去啦 up trend， 咁佢極其量都係嚟到呢個位，呢、個 one hour 圖呢個位，佢就要繼續落咯。跟住你就會見到佢呢度可能係嚟到呢個imbalance 嘅位置，跟住再繼續落翻，你就會見到，每個 time frame 佢哋嘅嘢咧，都係唔會互相違背嘅，但係有先後次序嘅分別。嗰個原因咧就係每個 time frame 都對自己負責，佢可以細 time frame 做完咗佢嘅嘢，跟住你睇個大 time frame， 大 time frame 再做佢嘅嘢，兩者咧都係做得到嘅，但有個先後次序嘅分別咯，因為嗰啲 candle close 嘅時間就唔一樣。當你揾到一個最佳嘅落盤機會，例如係如果係雲之呼吸嘅，你就係會見到咧。嗱，呢個我咪同你哋講過咧，啲 cloud 聚集埋一齊，跟住再重新順方向咧。喺呢個階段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個個 time frame 嘅 cloud 咧都好似有啲違背咁啊，有啲 up 有啲 down， 有啲 up 有啲 down 咁樣。但係其實係佢哋 consolidation 緊咯。當佢哋聚集埋一齊就 range contraction， 再終於順向嘅時候，你就知道all the way up。OK， 嗱呢啲就係咁樣噶。你見到佢睇下先，呢個已經好清晰，唔需要特別講。嗱，當佢喺呢啲位慢慢靠近埋一齊呢個 cloud， 你就知道佢要 drop 落嚟啊。係，如果佢喺低位慢慢靠近埋一齊咧。呢度冇一個好清晰嘅圖畫啦，等陣先。可能呢度咁樣啦。聚集埋一齊，你就知道佢再順向嘅時候就係要向上啦。佢高位嘅時候聚集埋一齊咧，
9成9都跌嘅，低位聚集埋一齊9成9都升嘅，就係咁樣咯。咁所以嚟到呢個 linear regression 咧，就係亦都係當你見到全部 time frame 嘅indicator 咧，佢哋都開始順向咧，你就知道係個 trigger moment 要做大嘅 movement 啦。所以你每一個疑問都係啱嘅，你嘅觀察，但係其實唔係佢哋違背咗，係有啲 time frame 咧 consolidation 所以冇用，有啲咧就係先後次序嘅分別，係啦。嗱呢個 Kit 哥有冇 NQ Live Data 咧？我唔知佢有冇 subscribe。Suppose 咧就俾月費，係啦，即係 TV 嘅 premium 咧就唔等於呢個 NQ 有 live data 嘅，但係你哋遲啲考試咧嗰間 prop firm 咧就包咗嘅，係啦。但係用咯，你咪用咯，多嘅 indicator 位都好嘅，因為你依家免費版咧你就唔可以好似我咁樣左右分開噶嘛，即係你變咗兩個視窗，冇呢個咁靚嘅。係咯，用佢嘢啦，又俾咗錢啦。Trade NQ 咁你可以正宗啲咯，因為我嘅教導咧就係、例如你跟我 setting 咁樣啦，人人又唔同嘅，左邊 SPY， 右邊 QQQ， 嗱你自己調整啦，我自己係咁樣嘅啫，不過左邊 SPY， 右邊 QQQ， 我直接俾咗我嗰個界面你睇咯。咦？呢度，嗱我係咁樣嘅，上面30分鐘呢個自己調整啦。左邊 SPY， 右邊 QQ， 大 time frame， 大 time frame， 細 time frame， 細 time frame， 我會再轉嘅。跟住我右手邊咧，你而家你睇唔到呢個位咧，其實我有一個直身嘅屏幕嘅，係啦。嗱呢個就俾我睇嗰啲 force 啊，各樣嘢咯。PMH、PML 啊，跟住右邊咧，你睇唔到個位置嗰個 mon 咧，就係 NQ 咯，係啦。咁所以就咁樣你就可以應用到啦。因為嗰啲咩 gravity assist 啊，各樣嘢都係要 SPY 同 QQ 加埋先用到嘅，大概就係咁。回歸 notes， 呢個 ultimate notes 我要快啲整先啦。但係嗰個太複雜啦，因為 trading 係一個 chapter 咁樣教，好難一頁一頁咁樣教。不過我會盡快。好，大概嚟到呢度，有咩再問我。